大家好，孫仲要求錄多一次《逍遙遊》。《逍遙遊》第一段裏面講到咧，惠子就同莊子講，咁魏王咧就送我一個大葫蘆嘅嗰個種子啦。咁呢個兒咧就係送啊，或者贈送啦。大葫就係大葫蘆瓜啊，種就種子。咁佢將呢個大葫蘆種子咧就種植而結成葫蘆。咁所以呢個樹咧其實係一個動詞。就係一個種植啊咁嘅意思。而實五石啦，咁指嘅就係呢個葫蘆瓜咧，佢係可以容納啊，實就係容納五石咁樣嘅，即係形容多嘅呢個東西啦咁樣。咁就惠子就以為呢個大葫蘆咧係好有實用價值啦，咁佢就攞咗去將佢愛嚟承載呢個水啦，水漿就係水或者一啲液體啦。咁後尾發覺咧，其堅不能自舉啊！呢個其就係嗰個葫蘆瓜啦，佢嘅堅硬程度唔能夠自己提起來。咁簡單啲嚟講，就即係唔夠堅硬啦，又或者話可以話好腍啦。咁呢一句咧，正正話俾我哋聽，呢個葫蘆瓜咧係無用嘅，冇實際用途。點解啊？因為唔夠堅硬，唔能夠愛嚟盛水。同時亦都可以帶出咗呢個大壺冇用嘅原因之一，就係大而不能盛水，因為佢唔夠堅硬。咁呢一個咧就已經係呢個大葫蘆嗰個無用嘅其中一個有力嘅證明啦。咁大家要背咗佢嘅。好啦，咁既然大葫蘆大而無用啦，咁不如我試下將佢剖開啊，解剖啊，或者叫剖開，即係切開啦，切開成為呢個瓢啦。咁瓢咧，你可以話係即係嗰啲我嚟筆水嗰啲嚼子啦。咁變成一半嘅瓢之後咧，咁呢個葫蘆無所容啦。咁呢個瓢咧就變，因為佢太大同埋平淺，咁就冇嘢咧可以容納到呢個瓢喎。譬如果你係將佢變成瓢嘅話，切開或者剖開變成瓢，想用嚟筆水嘅話，咁你諗下啦，可以承載到呢一個叫做瓢嘅嗰個，譬如嗰啲水缸啊，一啲容器啊，原來都唔夠大啊，因為本身呢個爵字咧就相當之大啦，呢個瓢好大，大而平淺，咁冇嘢可以容納到佢，咁呢個咧就係大壺無用嘅第二個原因，大而平淺，冇東西可以容納到佢。非不囂然大也，唔為其無用而討之。咁唔係唔巨大啊，咁樣。咁呢個帶出咗一樣嘢，就係話，就係因為佢太巨大啦，所以咧，惠施認為佢大而無用，然後打破咗佢，揼爛佢，打破佢，基本上就放棄咗佢啦。咁莊子就去回應呢個惠施嘅呢個觀點啦，或者呢個做法啦。夫子指嘅就係呢個惠施，你咧故咧就係實在啦，實在拙於容大，即係不擅長，拙就係不擅長。原來你唔擅長容大嘅喎，咁呢個已經係好實在地咁樣去帶出惠施嘅問題啦，不善於容大。後面就講咗個故事俾佢聽，宋人。宋國咧有個人擅長就製作呢個不君手之藥啦。咁不君手之藥簡單啲嚟講就係我哋而家護手霜啦，亦就係令到皮膚唔會皸裂嘅呢個藥物。佢哋世世代代就以呢個平辟礦為事，平辟就係漂洗，礦咧就係一啲絲綢棉水咁樣啦。咁就漂洗棉水作為佢哋嘅事業喎。咁有一個客人咧就聽聞佢哋有呢個藥方。咁就請求啦，係同佢哋購買呢個藥方，咁啊用呢個8斤嘅黃金，哇！如果放喺而家價值起碼幾億啦，咁樣同佢買呢個不君手之藥嘅藥方，咁俾你，你願唔願意咧？我都願意啊，咁樣。咁於是乎嗰個宋人咧就聚集埋佢哋成個即係家族嘅人一齊謀就係商量啦。一齊傾啦，喂！我哋世世代代做呢個漂洗棉水嘅工作咧，其實一代人可能100年啊，都係賺到幾斤嘅黃金啫喎，即係可能都係幾百萬啊，或者係1000萬啊咁樣。而家我哋用呢一刻啊，一朝即係一刻，咁就可以賣出
賣出呢一個叫做不君手之藥嘅藥方，即係製作不君手呢種藥方。呢個技咧就係製作不君手之藥嘅藥方。咁只要將呢個藥方賣出去咧，就可以即刻賺到100斤黃金喎，即係幾億港紙咁樣。咁請大家應承我，等我賣俾佢啦咁樣。咁到時大家都有錢分啦，唔使做嘢做到咁辛苦啊。咁後來咧，真係呢個客人咧就得到呢個不君手之藥嘅藥方啦，然後佢就嚟遊說呢個吳王啊。而當時咧，當越國咧係發難，好多同學會譯做呢個難咧係有災難，唔係，而係越國咧對呢個吳國發難咁樣，咁即係你可以話發兵啦咁樣，咁就吳王咧就差遣或者派遣呢個客人咧就率領呢個軍隊呢個就率領軍隊將咁樣就率領軍隊咁做將軍啦咁樣。咁呢個動詞嚟㗎，率領軍隊，咁就喺冬天嘅時候咧，同呢個越國人咧就打水戰，咁就藉住呢個不君手之約咧，所以就大敗呢個越國人啦，即係可以擊敗咗越國人啦。咁即係越國人係輸咗嘅，而呢個吳國人係贏咗嘅，就係因為呢一個不君手之約啦。咁後尾吳王咧就係劃分一塊土地咧，就分封上咗俾呢一個客人。咁你諗下啦，一個地方當香港啦，即係香港淨係一塊地方都唔止幾億啦，係咪？咁嗰個價值咧係無可估量嘅。咁最後呢個莊子想帶出咩咧？就係話，大家都係用緊令到手唔會皸裂嘅藥方，係一樣嘅。或咧就係有人啦，有人得到封賞，但係都有人咧仍然唔能夠免於呢個世世代代做呢個漂洗棉水嘅工作。咁點解會有咁嘅差異咧？就係因為大家運用嘅方法唔同啦。咁點解會有咁嘅運用方法唔同啊？就係大家嘅想法唔同啦，思維唔同啦。咁最後佢都俾咗一個建議嘅，俾衛斯。而家你有5石之壺，有呢個5石容量嘅大葫蘆，點解唔考慮將佢作為一個大嘅呢個酒器，即係大樽，而浮游於江湖？咁浮游於江湖就將呢個大嘅葫蘆變成一個大嘅酒器啦。即係你當呢個葫蘆係攞嚟裝酒嘅話，咁其實裡面你唔使裝嘢㗎。佢既然咁大又平淺，咁就將佢咧係用繩結咧綁喺腰間。咁就變成腰舟啦，咁就可以浮游喺呢個水上，咁即係我哋而家嘅水泡嗰種嘅功能啦。你反而擔心呢個葫蘆太大而冇嘢可以容納到佢喎。喂，夫子即係衛斯，你仍然有呢一個蓬之心啦。咁蓬之心，蓬即係指蓬草嘅嗰個心啦。其實背後就想引申出呢個衛斯係茅塞不通嘅。咁呢個咧就係逍遙遊節錄嘅第一段啦。咁我哋做少少分析先。呢一個段落咧，最緊要想帶出咗大葫蘆係大而無用嘅。咁點解無用咧？咁我哋要講兩方面。第一個未能夠盛水啦，第二作為雀子搖水咧，係亦都做唔到嘅。所以咧冇實際嘅用途。其實背後就想帶出咗衛斯嘅成見同埋佢嘅思想狹隘。咁莊子咧就反駁衛斯嘅言論啦，咁指出咗其實大葫蘆唔係冇用嘅，而係衛斯咧不擅長用大，即係拙於用大。咁佢用咩方法去反駁衛斯咧？用咗一個寓言故事，就係宋人咧不君手之約啦。咁佢世世代代都係漂洗棉水啦，呢個工作對比嗰個客人被吳王封上土地，帶出用緊同樣嘅事物咧，但大家用法唔同嘅話咧，結果都會唔同嘅。咁以此指出啦，個衛斯係不擅長用大，思想狹隘，被自身咧固有嘅成見所限，咁就唔識得去發揮大葫蘆嘅作用啦。就如故事裏面嘅宋人一樣，咁未能夠發揮咧呢個不君手之約嘅最大用處啦。咁其實咧，衛斯點解要講呢個大葫蘆咧？其實背後目的都係攞大葫蘆咧做一個比喻嚟去講莊子嘅學說咧，大而無用嘅。其實呢一句咧喺第2段就有講到啦。咁莊子反駁衛斯自己嘅學說並非冇用，而係衛斯唔識得運用啫咁樣。
咁後面咧佢就講到啦，其實大葫蘆咧係可以用作腰舟，咁啊漂浮於江河嘅。其實呢個位都可以帶出，其實大葫蘆係有實際用處嘅，爭在係為師唔識得用啫。第二啦，莊子學說嘅目的咧係想話俾我哋世人聽，唔好有於呢個既定嘅概念，只有打破思維嘅框框咧，我哋先至可以逍遙自在。咁大葫蘆咧浮游於江湖咧呢一個位咧係一個好深嘅道理嚟㗎。其實指嘅就係話，嗰個大葫蘆浮游於江湖，其實並冇一個目的地嘅。咁所以咧會見到係漫無目的啦，同埋一種無拘無束嘅一種嘅咁樣嘅境界啦，咁樣。咁背後咧其實就想比喻我哋嘅思想，我哋嘅嗰種嘅思維咧，應該都係要好似呢一種咁樣無拘無束，唔好俾好多嘅概念去限制我哋，咁我哋先至可以達到真正嘅逍遙同埋自在嘅。咁所以咧，我哋可以講啦，大葫蘆咧係比喻莊子嘅學說，然後葫蘆咧浮游於江湖咧，其實就等於一種漫無目的啦、隨意啦、不受拘束啦。咁指嘅就係我哋精神咧要進入一個比較超脫嘅一個自由嘅境界，咁就要打破啲一切嘅概念啦。咁樣嘅，咁同後面嗰個書樹種植喺咩都冇嘅地方啊，寬廣嘅郊野啊，然後達到一種喺嗰棵樹旁邊徘徊啊，好閒適，好逍遙自在。其實嗰個道理係同出一轍嘅，咁都係想打破呢一切嘅概念。咁所謂一切概念就係相對概念啦，即係有用無用啦，拙於用大，善於用大啦。咁呢個就係不君手之約。呢度有一個叫做相對嘅概念，而大葫蘆有一個有用無用嘅相對概念。好啦，我哋即刻去到第二段啦。咁第二段就講到咧，惠子對住莊子講啦：喂，我有棵大樹啊，我聽聞有棵大樹啦嚇。人哋話咧，嗰個大樹咧就叫書啊，個音叫書。咁佢咧其實嗰個枝幹咧唔好意思，係嗰個樹幹未去到枝幹。誒嗰個樹枝就去到下一句啦嚇。嗰棵樹嘅樹幹咧，其實就臃腫，即係指好多墜樓。咁就由於太多墜樓啦，所以不種成物啊，種就係符合啦一個動詞，唔符合呢個做呢個即係叫做建材或者做植嘅嗰種建材嘅標準。咁麥繩或者成麥都好啦，佢其實係一種工具，嗰種工具係攞嚟俾木匠去用嘅，就想將一啲彎彎曲曲嘅樹幹咧，就其實透過麥繩咧，就令到佢變成一條，即係用麥繩咁彈落去嗰塊木度，成為一條直線。咁啲木匠就可以藉住呢條直線咧，去裁切嗰個彎彎曲曲嘅樹木，令到佢變成一個直嘅建材，就可以攞嚟整台啊、整凳啊咁，或者甚至乎整一啲作為起屋嘅一啲建材咁樣。咁佢就想帶出咗呢棵樹咧，其實第一個無用嘅原因啦。咁第二個就係話，好啦，唔好講樹幹啦，講樹枝啦。咁樹枝咧，其實就係蜷縮同埋彎曲嘅咁樣。咁即係亦都唔符合我哋做規咧，就即係圓形啦。舉咧就即係啲方形嘅嘢，即係一啲比較細件啲嘅。想整嗰啲方形同圓形嘅東西咧，其實都做唔到喎。咁呢個就係書樹無用嘅第二個特徵。咁呢棵樹咧就立於途，即係話生長喺呢個道路旁邊咧。途就係路途嘅途啦。咁其實匠者即係木匠咧，連望都唔會想望佢一眼嘅，即係因為覺得佢冇用啦咁樣。咁好啦，終於帶出咗呢一句説話啦，就係比喻啦。藉住呢個書樹同埋頭先剛才所講嘅大葫蘆瓜嚟愛嚟比喻。即係莊子而家你嘅言論啦，咁就大而無用，就好似呢個大樹咁樣，同埋呢個葫蘆咁樣，咁大家都拋棄唔用啦，咁樣，佢呢個去咧就拋棄啦，咁樣。咁莊子就講啦，你只獨不見離生乎？咁就用咗一個叫做算唔算係反問啊？都或者係設問啦，因為後面都有去解釋。即係關於離生嘅一啲經歷啦，咁樣你難道但亦都可以反問？你難道冇見過野貓嗎？咁其實指嘅就係你難道見唔到野貓離生佢嗰個下場咩？咁樣咁於是乎下面就開始講離生嘅故事啦。咁所以其實前面呢個都可以係一個反問句啦，咁樣咁就想暗示俾佢知
你係應該你記得或者你應該要知道野貓嘅下場啊咁樣。咁下面就開始講野貓啦，究竟發生咩事咧？咁野貓咧就卑身，即係彎住呢個身軀，咁喺度埋伏。埋伏做咩啊？想捉老鼠啊！咁啊，等候呢個敖者，敖者即係老鼠，東西跳梁咁樣。咁東西跳梁指嘅即係跳躍啦。原來咧呢一隻野貓咧好擅長跳躍嘅。前面咧就講佢捉老鼠都好叻嘅。咁得避高下啦，呢個咧就係躲避個避啦，有個撐艇仔啦。咁由於佢擅長跳躍啦，咁冇去躲避高高低低，咁最尾就中於機避機關啦，咁樣咁有啲捕獸嘅機關，咁最尾就死於網股啊！咁都係一啲捕獸嘅一啲工具啦，咁啊死喺呢個網羅裡面同埋機關啦。咁其實呢一段咧可以見到，其實野貓咧就擅長跳躍同埋捕鼠，呢兩個係佢哋有用嘅兩個特徵。咁呢個喺衛斯嘅價值觀裏面係屬於有用嘅。有實際用途，對人哋有用，對社會有用。咁雖然野貓有用喎，但對於野貓自身嚟講咧，其實係無用嘅喎，因為咧會帶來災禍，招來死亡啊。咁其實就想藉此去比喻，人可能有用，不過咧你嘅有用啦，可能會對你自身帶來一啲禍患嘅咁樣。莊子係想帶出呢一樣嘢。咁後尾莊子再講多一個叫做故事啦。咁就係金乎離牛，咁乎又冇意思啦。我哋再睇一睇呢個離牛啦。離牛咧，佢嗰個嘅身形相當之龐大啊，大到咧好像呢個遮蓋呢個天邊嘅雲咁樣。咁呢個係一個比喻啦嚇，咁都係好誇張係嘛？咁呢個大咧就我哋可以話真係即係呢隻牛真係好大啦。咁但佢又唔識得捉老鼠喎，咁所以呢個想帶出離牛咧。如果係喺衛斯嘅價值觀裏面咧，佢係屬於無用嘅，因為佢唔識得捉老鼠，佢又大，咁對人哋冇用，喺呢個社會嘅價值觀裏面亦都係無用嘅。咁但咧呢一隻離牛雖然無用喎，但對於佢自身嚟講係有用嘅。咁我哋叫做無用之用啦。所以無用之用嘅第一個用咧係講緊實用價值，而第二個用紫色呢個用咧係講緊自身嘅用處。咁莊子認為離牛雖然冇用，又唔擅長跳躍，又唔懂得去捉老鼠，但卻能保存性命，遠離禍患，對自身就有用啦。所以咧，我哋讀到無用之用呢兩個用咧，必須要知道前者係講緊實用價值，後者係對自身嘅價值。咁後面就翻到嚟啦。你而家有大樹啊，叫書啦，你又或者係擔憂擔心佢冇用處，咁點解唔將呢棵大樹就係種植種在啦，又係一個動詞啦，種喺一個乜嘢都冇嘅地方，同埋種喺咧一個咧好寬廣嘅呢個郊野。咁如果你能夠將呢棵樹咧，咁咧就如果將呢棵樹咧種喺乜嘢東西都冇嘅地方，同埋一個好寬曠嘅呢個郊野咧，咁其實呢棵樹咧就可以保存到自身嘅性命啦。咁我哋呢個可以做個分析嘅。其實乜嘢都冇嘅地方咧，其實就比喻人冇被任何嘅概念去限制。咁呢個地方其實某程度上都係指緊我哋嘅思想境界啦。而寬曠嘅郊野咧，就比喻一個人個思想空間嗰種嘅廣闊，亦即係嗰種大啦。咁我哋會睇到啦，其實不均手之約同埋嗰個大湖嘅用法之所以唔同，就係因為無用之用。咁無用之用咧就係話，喂嗰個sorry 呢個修正少少，不均手之約同埋嗰個大湖嘅用法有所唔同咧。就係因為我哋嘅思想空間咧冇嘢限制住，我哋先至可以從唔同嘅角度去諗到不均手之約同埋大湖咧係有好多嘅用途嘅。呢個第一。後面啦，無用之用啦，其實喺社會同埋實際層面嚟講，看似係冇用嘅，但從另一個角度嚟講咧，對我哋自身其實係有用嘅。咁點解會出現咗呢個我哋認為係有用嘅呢個諗法咧？就建基於我哋嘅思想空間夠廣闊，我哋冇被啲嘢限制住我哋，咁我哋先至可以從其他唔同嘅角度
去看待同一件事。咁有用冇用咧，其實係一個相對概念嚟嘅，佢一既係並存，咁亦都係相輔相成啦咁樣。咁唯一可以做嘅就係話，我哋要打破呢啲相對概念啦。去到最後，直情係將有用同埋冇用呢個概念、呢個價值標準係將佢打破嘅。我哋唔好有呢啲概念，咁冇咗呢啲概念，正正就好似係一個乜嘢都冇嘅地方。而呢個就係我哋嘅思想境界裏面乜嘢概念都冇咯。咁乜嘢概念都冇咧？如果我哋唔會俾啲概念限制嘅話咧，我哋就可以精神達到逍遙自在啦。咁最終當然個好處就係沒有困苦啊。咁下面就會講到啦，彷徨乎無為其則咧，就話誒嗰棵樹如果種咗喺呢個咁樣乜都冇嘅地方啦，同埋寬曠嘅郊野咧，咁其實我哋係可以喺樹邊無所事事咁樣徘徊啊，咁然後即係閒逛啦咁樣，咁好悠閒自得嘅，逍遙乎寢臥其下，就喺樹下面逍遙自在喺度躺臥啦。咁呢個其實係講緊一種叫做冇煩惱啦，一種係悠然自得嘅一個境界啦，咁樣。咁嗰棵樹不腰筋苦，就自然唔會受到苦頭嘅砍伐啦，物無害者，冇嘢可以侵害佢啦。咁就雖然無所可用，安所困苦哉？咁都係一個反問啦。咁安所困苦哉，即係指又有咩困苦禍患咧？咁我哋做人都係嘅喎，我哋可能冇乜太多嘅即係叫做喺才能，我哋認為冇太多嘅才能，然後俾人覺得冇用，但係我哋冇用就變成唔會成為人哋嘅威脅。唔會成為人哋嘅競爭對手，咁我哋可能就會躲避咗好多職場上面嘅一啲嘅叫做禍患啦，或者人哋嘅攻擊啦，亦都唔會受到人哋嘅一啲嘅叫做迫害啦咁樣。咁我哋人生咪減少咗好多嘅困苦同埋禍患咯。好，咁喺2021年咧，其實係past paper 咧，其實都我哋一齊睇睇啦。好似呢一題選擇題，其實佢係以大湖作為喻體啦，我哋要思考本體係乜嘢，同埋大湖嘅特徵同本體嘅特徵。咁答案當然係 A 啦。其實大湖就係大，而嗰個特徵就係衛斯認為冇用。咁成篇文章都知道啦，佢其實係想批評莊子個學說好大啦，然後冇實際用途嘅，所以答案係 A。而呢個第四題咧，相對地容易啦。宋人咧，其實就係拙於容大，而客人咧就係善於容大嘅。咁所以佢哋得到嘅嗰個結果都係唔同啊。雖然大家都係用緊同一個藥方啦，就係北君手之藥。咁最難係後面嗰題長答題啦。但係我哋都睇一睇第五題，都係講離生為喻。咁好多同學咧係會揀到 C 嘅。因為詩裏面的而且確係有呢個文本依據啦，講話種於機備，死於罔顧咁樣。但其實嗰個係講緊離生嘅嗰個下場啫。但離生作為比喻嚟講，個本體係咩先？本體就係莊子嘅學說咯。所以答案咧其實係 D 啦，係啦。咁其實莊子嘅學說就係想話俾人聽，我哋精神咧唔好俾啲嘢係去限制住。如果我哋限制住，就會覺得離生好有用啊咁樣咁。好有用，梗係好啦，係咪？又識得捉老鼠，又擅長跳高跳低咁樣。咁點知呢一個嘅思維咁單一，咁有限制嘅思維，正正就睇唔到原來離生最尾其實係即係死於禍患咯咁樣。咁嗰個本體就想帶出我哋人嘅思想咧，正正就係要即係掙脫呢一種叫做手扣啊、腳鐐啊呢個呢個詞語疾酷咁樣。咁好多人可能唔識呢個點解，咁但我哋大概可以知道就係個精神俾啲嘢即係綁住或者限制住而唔自由咯。咁其實正正就想帶出咗道家思想，最後係話打破咗相對嘅概念，令到我哋精神上冇俾啲嘢限制住，先至可以自由嘅咁樣。咁所以咧，答案其實係 D 啦咁樣。咁呢度都有個分析嘅。咁我最想分享嘅就係第六題啦。第六題其實就係用書樹為喻，書法對人生有啲咩感悟啦。咁其實我哋做少少審題啦。審題審得足咧，你個答法咧就一定冇問題嘅。其實書樹嘅文本依據總共係有兩個嘅。第一個就勇壯不縱情立，少之
全曲而不重規矩，立之徒象者不顧。咁我哋將佢翻譯出嚟，其實就得啦。咁佢帶出咗第一個係嗰個書樹無用嘅，咁佢無用嘅下場係點啊？就不要根苦，勿無害者啦，唔使俾人砍伐啦，冇嘢可以侵害佢。咁呢個係書樹嘅特徵第一個。咁我哋要諗啊，藉住呢一個咧，諗起啲咩人生嘅感悟咧？個感悟就係話對他人冇用啦，對社會冇用，但對自身有用嘅，咁就可以遠離禍患啦，盡享天年，養生全身啦。咁變相呢一個亦都係一個人生嘅感悟，就1分，咁就會加埋頭先嗰個嘅叫做書樹嘅特徵1分，咁就2分啦。咁而書樹嘅文本依據咧，即係第二個特徵咧，就呢一度啦，就將嗰棵樹種喺一個乜嘢都冇嘅地方，同埋一個寬曠嘅郊野啦，咁樣。咁喺個樹嘅旁邊，無所事事咁樣徘徊閒逛，同埋呢一個樹下面逍遙自在躺臥咧，其實呢個就係結果係點啊？就係雖然冇用，但其實都冇困苦咯。咁呢個都要講埋嗰個書樹嘅結果，咁先係完整嘅呢個1分。咁最後1分就係我哋領悟啦。領悟咧就要講出想藉住呢個書樹咧作為一個比喻，帶出咧人咧如果打破咗有用無用嘅相對概念咧，其實我哋個思想境界咧就去到一個無所限制，去到冇被固有嘅觀念所限咧，我哋其實清空晒啲概念，清空晒啲社會價值啊標準啊咁樣，咁我哋嘅精神咧就可以達到逍遙自在啦咁樣。好啦，咁其實呢一個今次再錄逍遙遊咧，就想將兩段就合併埋一齊啦，順便講一講呢個叫做叫做21年啦，咁都好佔分比率都好高嘅逍遙遊嘅試題啦。咁希望今日即係比較時間長少少，但都如果你想對逍遙遊有一個比較深入嘅了解咧，希望幫到你哋啦。好，再見，拜拜。